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紅燈區啊！咁樣樣，大家如果中意個頻道呢，請你撳一撳右下角嘅鐘仔 subscribe，咁啊 comment like 同 share，又或者掃左下角嘅 QR code，以示對我嘅支持。咁啊嚟緊話咁快啊，禮拜三跑馬地夜馬，咁就朗琴國際賽，咁就一堆國際好手嚟到啦。咁啊，通常啲大賽呢，加埋啲騎師亂咁配搭呢，就要小心啲。通常我會小注去玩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咁啊先講第一場啦，Let's go！咁啊，第一場呢，就係跑馬地 A 跑道跑5班160米。咁我又係睇好嗰隻全程路通啊，因為佢有試閘。咁其實我呢個 channel 呢，有個盲點嘅，就係冇試閘嗰啲就冇得睇佢勁唔勁嘅。所以依個對手都幾多嘅，譬如智旺財啊、駿馬之星啊，咁啊武林至尊都要留意嘅，因為你唔知佢開邊範，唔知放頭定後上。咁如果放頭嘅話呢，一檔咁就杜遠欣、文家良、全程路通，我覺得最少有 pace 嘅，就係驚佢熱啫，熱門呢隻就唔掂噶啦，所以大家小心啲啦。咁啊次選就係呢隻富裕君子。由莫雷拉主騎，咁啊方家柏嘅組合。咁樣呢課試集呢，全程路通，大家上次我俾你睇過啦。咁其實上次贏唔到，唔記得輸俾邊隻馬啦。咁啊爭少少運氣嘅啫。咁你見到基本上黃寶嚟試嘅，原本應該文家亮俾黃寶嚟去減磅一放到底，但因為傷咗，所以焗住要變咗用呢個杜遠欣。所以上次杜遠欣都夾隻馬嘅，咁啊跑下 pace 冷披嚟嘅，咁嗰場我都中咗嘅。咁啊跟住呢，我比較唔睇好呢，就係富裕君子後邊嗰隻，就係前邊就係懶蛙，第二嗰隻懶蛙啦。咁呢課試集呢，基本上始終佢低分馬對啲高分馬，其實就唔公平嘅。咁你見到佢基本上好用，即係要比較用力推騎啊，先追到上嚟。所以我都不能測啦，究竟係富裕君子喺5班究竟有定冇？但如果喺莫雷拉強配之下，都有機會入到 pace 嘅，咁大家可以作考慮之列嘅。但我自己個人就應該唔會揀佢。咁啊，跟住講第三場，咁呢個就係1650米4班 A 跑道。咁我會揀隻7號嘅林寶精神。咁可能希威森佢唔夠分，所以冇得參加呢啲比賽，俾咗潘頓搶咗啦。咁啊，潘頓搶嘅馬通常要睇先嘅。咁啊，次選就係10號嘅眾星。但我自己睇完課試集呢，其實我都唔推介隻眾星嘅，因為比想象中用力好多嘅。咁啊，依課試集呢，其實我睇嗰隻發光發亮嘅，中間紫色衫嘅就發光發亮，後邊粉紅色衫嘅就眾星啦，48分。咁你見到前邊發光發亮呢，輕鬆蔡明先試嘅，就推騎上去。唔講以為係我推介隻發光發亮，其實我推介隻後邊嗰隻粉紅色衫嘅眾星。我只不過睇得起上眼呢，就係佢推騎就有發力，肯追咯。但係你再比較之下呢，其實40幾分咁樣用力去追隻30幾分發光發亮，我覺得應該唔會有。所以可以重心就係要隻林武精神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睇第4場嘅賽事，咁就4班1000米。咁呢個應該轉彎位賽事嚟嘅，咁就我推介隻6號嘅中環大興。咁啊，同大家講句唔好意思先，因為我從來睇馬呢就唔睇騎師，就係睇隻馬本身勁唔勁嘅啫。咁我做呢個 file 嘅時候呢，就未有騎師，但我而家知邊個騎嘅，就巴米高，法國好手。咁啊，睇課試集其實俾大家睇過啦，中間綠色衫就嗰個就係中環大興，外邊嗰隻就萬象興。萬象興上次俾希威森騎就好似得個近頸四，咁樣其實又冇得比較嘅，因為中環大興係輕鬆好多啊。你見到一隻52分馬，一隻51分馬，但係中環大興係輕鬆撳住，都已經過晒後邊中間嗰啲內欄嗰啲馬要推騎都追佢唔到，咁你可想而知其實中環大興係有嘅，只不過未贏啫。咁啊要留意啦。咁啊跟住我哋就講下一場就第6場，咁啊分別我推介呢，重心我就要隻4號嘅東來欣賞，10號嘅紅前道，11號嘅問鼎巔峰。但其實問鼎巔峰我睇完課試集就唔想要嘅。
咁啊紅前道咧就跑馬地啊特街，咁啊董明朗翻咗故鄉啦，咁就俾翻潘頓搶咗嚟騎，咁啊同林寶精神咧，大家可以諗下二串一 win 咁樣買，睇下中唔中啦。但我自己推介咧就係4號嘅東來欣賞，因為真係好靚。咁啊，先睇貨市集啦，文鼎巔峰前面放頭嗰隻就文鼎巔峰，後邊係超拍檔大回報、首道在路同馬鳳凰。咁其實依貨市集嘅水準比較偏低，因為上次我貼嗰隻馬鳳凰，我都已經再立定咗個結論，就係要再觀察，可能落班先再要啦。咁你見到其實瞓晒身咁樣推騎先維持到同速呢，基本上應該唔夠爭嘅，所以我飛佢咗佢。咁跟住睇下隻東來欣賞啦，我都 mark 咗內欄黃色衫、黃白袖、黃黑袖嗰個就係東來欣賞。咁你見到呢隻馬咧，基本上好靚嘅。咁啊點解咁講咧？大家睇一睇佢喐啦。咁你見喺內欄不慌不忙咁樣慢慢抽翻個頭出嚟啦，跟住基本上都唔使好用力啊，鬆一鬆韁繩，跟住隻馬拱一拱，跟住其實就已經有衝勢㗎啦。跟住衝一衝咧，跟住咧我都唔知邊個騎嘅，就已經過晒入邊嗰啲馬啦。基本上我覺得隻馬有嘅，所以只不過睇下高登尼出唔出擊啦。咁跟住我哋睇就係紅前道，咁啊紅前道咧，我又唔記得咗邊個試閘啦。咁就其實晨早留意咗佢噶啦，不過上次去跑咗沙田冇影咧，跟住下次再跑馬地1200米咧，跑咗個第2位翻嚟咧，咁我發覺原來呢隻係跑馬地準食馬嚟嘅，咁啊今次潘頓搶騎咗，所以都好大機會保中嘅，所以買 win 都 OK 嘅。咁啊跟住第8場，我推介咧就係2號嘅電源之區、7號嘅海船星、8號嘅魅力寶區，同埋12號嘅飛輪霸。咁咧飛輪霸咧就放頭嘅，如果當日個跑地係比較偏放頭咧，可先考慮隻飛輪霸啦。但係我覺得飛輪霸純粹輕磅嘅啫，未必夠跑嘅，因為我會較睇好第2號嘅電源之區同8號嘅魅力寶區。咁啊7號海船星我都覺得爭啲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嘅試集，你就知我點解咁講啦。咁啊，先睇海船星先啦。咁依貨咧，我貼中咗一隻水晶酒杯 pace 嘅，不過其實都唔係好光彩，因為水晶酒杯不嬲都勁嘅，只不過上次進步咗跑1200都有攬 pay 係勁嘅。咁啊，依貨試集咧後邊就係黃色衫袖嗰個就係、海船星啦。咁你見到佢都用力推騎，咁啊雖然儘管嗰啲全部高分馬啦，但係咁用力推騎，咁喺翻3班夠唔夠用咧？我就覺得有少少問號啦。雖然有莫亞騎佢嘅，咁啊跟住我哋睇貨試集電源之區啦。咁呢隊一堆勁馬嘅，咁啊包括98分健康愉快啊、76分95赤兔啊，後邊嗰隻就係真心傳奇啊，84分嘅。咁呢貨試集點解會睇得咁高咧？咁你見到綠色衫藍色衫嗰個就係呢個電源之區。咁啊電源之區咧咁啱抽中咧就布文騎嘅。咁啊夾應該都有夾過嘅，就算未夾過應該都騎過。咁樣咧，你見到佢基本上好輕鬆咧，就已經跟住前面啲高分馬。根本上其他側邊好用力，但係佢輕輕鬆鬆鄧子峰。所以電源之區我都會買眼 pace 嘅，最少都。你見到最後佢都收埋埋，唔俾你睇嘅，俾後邊衝過晒，扮晒蟹咁樣。所以呢隻嘢我覺得有分在手嘅。哦，原來試集都係布文騎嘅，所以基本上呢隻嘢我覺得好大機會啦。咁啊，跟住睇下飛輪霸，依貨試集咧比較遜色嘅地方咧，就係後邊嗰啲都唔係啲高分馬嚟嘅，所以咧就有啲唔係咁高咁樣咯。咁就咁你睇方貨試集啦，咁樣放頭嗰隻就飛輪霸啦。你見到佢放頭個姿態好輕鬆嘅，係得隻澳遊波士係追到佢，但係澳遊波士始終同佢相差係有，即係佢贏咧，飛輪霸贏係正常嘅，因為始終係高分過後邊嗰隻澳遊波士，咁啊輕鬆得滯咁樣，所以我唔覺得睇到啲乜嘢咯，所以我會較次選佢咯，因為始終冇電源之區咁靚咯。咁樣跟住我哋睇貨魅力寶區啊，
咁啊，魅力寶區咧外欄嗰隻藍黃衫袖嗰個就魅力寶區，前面嗰隻粉紅色衫袖嗰個就永遠美麗。咁點解我會揀魅力寶區咧？咁啊，上次佢跑入第二已經勁㗎啦。咁今次課市集咧，你見到根本就佢撳住隻馬，但我覺得係有復甦跡象咧，就係撳住佢都過到嘅，即係都有衝勢嘅。所以魅力寶區我覺得都有一定程度嘅競爭能力。咁啊，千祈唔好睇小佢。咁啊，因為嚟緊呢個禮拜三咧，我就有啲事，咁就未必可以即場俾到 tips 俾大家，所以我見好耐冇提供過關推介啦，咁就 mark 定先啦。咁如果到時大家收到我嘅即場心水就收啦，因為我都係放喺 YouTube 度嘅啫。咁我重心推介啦，就一場6號全程路通搭隻6場4號東來欣賞二穿三 pace 10蚊，咁當然喺賠率啦。如果你話1.7或者1.5嘅，唔買都罷，即係2穿1啦，唔好2穿3啦。所以到時睇個飛數做人啦。咁跟住就一場6號全程路通搭隻6場4號東來欣賞2穿3 Win。咁跟住嚟個混合過關，一場6號全程路通搭呢個4場6號中環大興，咁啊搭6場4號東來欣賞加呢個10號紅前道嘅位置 Q。然後再搭呢個8場2號電源之區加呢個8號魅力寶區雙區嘅位置 Q， 咁啊5穿15過關，靈活玩100蚊，記住100蚊啊，唔好買多唔好買少啊。咁啊5穿15最少一關起啊兩關止啊，咁樣即係如果全中都好和味，如果淨係中一兩場咪當玩過下手癮咯，玩下。咁啊，再加2穿1 Win 就係由潘頓搶騎嘅3場7號林寶精神，再搭6場嘅10號紅前道。咁啊30、30、100再加10蚊，即係87蚊。咁樣國際賽日呢，大家就小注怡情好啦。其實信心冇上次我睇嗰幾啲馬咁有信心嘅，所以呢場玩下好啦。其實我買8、7蚊我都覺得買多咗，不過反正我有啲心愛嘅馬，再搭啲勁嘅騎師，譬如中環大興搭巴米高，咁啊東來欣賞又難得咁勁，但可惜佢勁得太遲，因為上次原來要 win 咗，我都唔知告東尼會唔會打 win， 不過好檔真係好難講。咁樣跟住紅前道就要搏贏啦，因為上次搏咗。咁啊，跟住電源之區都有信心嘅，其實電源之區全程路通啊，呢啲都有信心，所以先整翻個靈活玩。咁如果大家唔中意位置 Q 嘅，可以將位置 Q 變成 pace，咁咪玩下啦。記住小注怡情啦，大注係唔會變李嘉誠嘅。咁啊，記住以上都係我個人嘅心水推介啦。咁啊，唔涉及呢個投資邀約啦。咁樣大家可以作為參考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個頻道咧，可以 subscribe，咁啊 comment like 同 share 嘅。咁啊又可以掃咗我個嘅 QR code，咁啊俾啲支持我啦。咁我哋下次下個賽日再見啦。咁啊祝各位贏多啲，拜拜。